好啦，我哋又返嚟啦。今次呢，我就用靈擺睇下碧璽加太陽石係咪真係啱我戴。咁我而家手上就已經有一條黑碧璽，係半成品嚟嘅，咁可以自己再穿成手串，加呢個平時我已經戴開嘅一條金太陽嘅手牌。咁點樣用靈擺去睇呢個水晶啱唔啱你呢？就係右手攞住水晶，加埋靈擺呢個頭一齊揸住，右手啊嚇，然後水滴擺喺你個左手手部，然後就可以問靈擺：請你話俾我聽，黑碧璽加太陽石適唔適合我戴？大家用靈擺嘅時候，記住隻手一定要定，因為鏡頭嘅關係呢，就影唔到我嘅右手啦。咁我右手呢，其實係擺得好定嘅，靈擺真係自己喐嘅。咁可以見到啦，靈擺係順轉呢，就代表係啱我㗎喎。可唔可以再轉大啲？我哋可以要求靈擺轉大啲嘅，如果真係適合我嘅話，唔該轉大啲啊，再轉大啲啊，再轉大啲啊，好開心啊！原來黑碧璽我係可以戴嘅，耶！好啦，完嘅時候呢，同佢講歸零。佢就會慢慢停㗎喇，係啦，歸零啦，唔該晒，我隻手好攰啊。OK， 感謝靈擺。唉，好啦，今日示範係咁多，拜拜。